我覺得呢啲節目係真係好吸引人，好精彩，冇錯，會好想睇嘅。但係我個人咧，我唔會想睇，係我覺得唔係好尊重呢一樣嘢。係一命二運三風水，去到10嘅，我淨係記得去到10咧係養生咯。我記得日常有個師傅同我講話，你與其睇命運風水，不如你由養生開始推返向前面啦。係啊 Hello， 歡迎大家收睇2到0師。咁今集咧，我哋就一齊傾下而家好興嘅一個韓國實體節目啦，就叫《天機試煉場》。唔知大家有冇睇到呢？好多網上片段咯，但係我啊冇 Disney Plus 未睇啊。我就有睇嘅，同埋點解我睇咧？我覺得好得意啊！零零舍舍，佢第一個節目係請呢啲巫師啊、風水師啊、塔羅師啊，總之乜都有，就一齊嚟比賽。係啊，佢哋係請咗49位嘅術士，咁就有塔羅啊、薩滿啊、面相啊、4柱八字嘅術士都有嘅。咁有一個好神奇嘅，佢係睇足相，足相係咩咧？腳板底嘅相學啊！呢個我真係未聽過，睇腳板底紋啊，即係睇腳板底紋啊。係啊，我都係第一次聽到啊！跟住我仲要睇個電視，即係呢個節目嗰陣時，我覺得好神奇。佢真係攞個放大鏡就舉高你隻腳咁啊，睇你啲紋。我冇諗過原來腳板底可以睇到你咁多嘢嘅。你哋有冇聽過係睇指紋啊？即係皮紋分析嗰啲有冇聽過？冇喎，指紋我都未聽過喎，真係。但係即係我唔知係咪都可以叫做宗教啊呢啲嘢。其實佢都係講緊分析你個指紋嘅咁樣分佈，咁樣分佈，等於你有啲咩優點缺點，你叻咩唔叻咩咁樣咯，即係好似睇面相咁，不過淨係睇隻手指毛啫。即係好似睇嗰個足相，即係腳掌嗰個術士啦，佢都係放大鏡睇每一條紋，跟住睇你個腳掌個形，即係佢係每一樣嘢都會睇到你當下嘅嘢啊，或者將來嘅嘢，其實真係好神奇。係，同埋佢呢個節目咧，其實佢係我會好好奇你請啲巫師上嚟，你點樣證實佢哋係真定假，同埋你點樣知道啊？佢哋點樣知道咁多真實嘅答案呢？跟住原來佢哋個環節裏面咧有啲遊戲咧，即係可能過咗身嘅朋友咁就冇任何提示嘅，佢淨係提供年月日俾你。咁佢哋呢咁多位參賽者咧，就從中喺佢哋嘅年月日裏面推算所有佢哋係點樣意外啊，點樣啊，大概個時間係幾多啊？佢推出好多嘢嘅。係啊，好誇張！佢係咧有幅相俾你啦，跟住有佢個死亡時間，佢就係要49位嘅參賽者去 check 下究竟佢係點樣死咯。最近嗰個就可以進入呢個總決賽嘅。其實真係好誇張喎！你淨係憑睇個樣。跟住之後你就已經可以推斷到好多嘢出嚟咯，冇時辰八字㗎嘛。其實香港之前都有節目係類似係咁，不過大家冇興趣睇嘅。唔出奇，因為可能呢一個節目係佢真係佢做嘅所有 effect 啊，跟住邀請到咁多個人一齊啊，即係好震撼啊成件事。成個氛圍啊、佈景啊、衣着啊，其實佢所有嘢都吸引嘅。即係嗰個綜藝感又強啦，嗰個舞台感又強啦，仲要加埋呢一啲咁吸引人嘅一啲話題啊。冇錯，但我覺得最緊要係準唔準先。我哋初頭咧睇都覺得啊，會唔會係即係節目效果咧？咁我覺得有都唔出奇嘅，但係有啲位咧係好似真係呃唔到。到3強啦，係啦，3強嘅時候，去到3強，其中一位當事人咁，佢因為點解會上嚟咧？就係因為佢個妹妹過咗身，咁佢上嚟咧就想請個巫師幫佢翻勾，究竟佢妹妹係死於自然啦，定係他殺？咁啊個過程中咧，突然之間咧，個事主咧就跳掣喎。跪上身咁樣，事主條仔係啊，中途係其實突然之間，你見到佢個樣啦、眼神啦係變咗嘅，好似你咁，即係佢好似你咁咯。我都預咗你會咁講，但唔係咯，佢係好誇張嘅，同埋你睇唔到自己，我睇唔到嘛，但我有機會睇到人，所以我係完全唔知自己，所以我覺得唔係我嚟嘅。事主咧，自從佢妹妹過咗身之後咧，佢情緒崩潰啦，跟住之後咧就無端端開始有一日佢就面癱，咁所以佢上嚟節目嘅時候，其實你都會睇到佢塊面係即係總之有面癱嘅情況，咁但係佢無端跳掣嘅時候咧。大家都仲係好質疑究竟係咪真啊咁樣，因為佢無端跳掣啊嘛，變咗另一個人。但係咧，啲觀眾睇到咧，佢個面癱喺嗰個 moment 係冇咗嘅，無端端。係啊，即係你好難 keep 住面癱，跟住之後變咗另一個人嘅時候，個面癱係完全冇咗啊！嗰下我哋都覺得有少少呆咗，即係當下真係覺得哇，好恐怖啊！嗰個感覺，即係你做戲都冇做到咁堅，好難做。即係又扮面癱咯，係啊，除非佢真係扮面癱喎，唔係易扮喎。跟住結果咧？結果咧，其實本身呢個係比賽嚟噶嘛，咁其實係要睇下嗰個當事人俾幾多分佢啦，跟住另外仲有其他嘅觀眾同埋評判去俾分佢噶嘛。咁其實最主要嗰個比賽嘅目的咧，就係要嗰個事主希望個妹妹可以上到嗰個術士嘅身，等佢可以同妹妹溝通。咁但係咧，個術士喺嗰個 moment 同嗰個事主溝通嘅時候，佢無端端咪發咗癲，好似上咗身咁嘅。佢話唔好意思，我覺得我今日唔可以幫你俾你妹妹上咗身啦。因為我發覺你當下你上咗身嗰個神明好似唔係咁信任我，所以佢寧願自己唔繼續去比賽去俾個妹妹上身，佢寧願即刻中途 stop 咗嗰個比賽，佢就由大家評判比分。我唔明喎，即係上咗嗰個事主身嗰個唔係阿妹，係另一個靈嚟嘅。嗰個事主咧就以為自己係神明嚟嘅上咗身，佢話嗰個事主好似個靈魂俾人抽走，因為佢無端端跳掣嘛。
佢話你好似俾人抽走咗個靈魂咁樣。跟住之後咧，轉頭個術士就同個事主喺度傾偈啦。但係其實佢係同緊嗰個神明傾偈嘅。跟住個神明就同個術士講話：我唔信得過你喎，即係佢變咗樣啦，好惡噶，我唔信得過你喎。點解我要信你？咁跟住之後好啦，咁跟住嗰個術士就同翻個事主講話：不如今日就算啦，終止啦，你去休息啦，因為我覺得你個神明唔係好信得過我。咁如果因為做呢樣嘢其實都要大家去信任噶嘛。咁如果唔得信任嘅話，就不如今日唔好做呢一個嘅呢一樣嘢啦。咁樣咁好啦，咁跟住之後，當嗰個事主離開咗個現場嘅時候呢，嗰個術士就同翻啲評判講話，其實當事人想嗰個唔係神明，就應該係佢過咗身嘅妹妹咯。其實都好明顯啦，係啊，係啦，咁但係我諗佢當下係應該唔想嚇親個事主，又好乜都好啦，咁所以佢就話係有個神明咯，唔會嚇親個事主，個事主自己都唔知嘅應該。因為諗住係一個比賽啊嘛，即係正常大家溝通啦，即係 call 咗個妹妹上嚟之後再溝通，但點知就話嗰個參賽者寧願停咗個比賽，自己冇得比賽都好，之後我尊重翻請咗上嚟個靈魂，唔知係神明又好定係妹妹都好，我哋唔比賽啦咁，即係一路有啲喜劇性喺入邊咯。即係你問我，我覺得睇呢個節目令到我覺得佢哋開頭好多個術士咧，佢哋係真係諗住會贏第一嘅。但係我睇睇下，我發覺佢哋好多時到最後咧，其實佢哋唔感覺佢哋唔係要贏啊。我反而覺得佢哋係大家好似大家互相切磋啊，大家可以交流啊，即係令我體會到呢一個感覺。即係呢個 case 咁樣就完咗啦。呢個 case 完咗，所以我開頭我都以為諗緊究竟係咪節目效果咧，但係冇。我覺得有陣時有啲嘢係即係叫你唔好比賽落去或者係唔好做落去嘅，咁由佢都順其自然咯。你講睇捉相嗰個之外，你有冇邊個比較特別中意嘅術士啊？其實咧睇睇下有好多我都好中意，但係你問我反而冇諗過，因為裏邊其實有塔羅嘅師傅啦，另外亦都有八字嘅師傅啦，咁另外亦都有一啲巫術啊嘅師傅啦。我反而冇諗過原來塔羅牌都可以睇得咁仔細咁準咯，即係呢樣嘢係令到我我初頭以為塔羅牌其實可能淨係睇到表面嘢啦，但係睇睇下先發覺原來塔羅係連你將來一啲好仔細嘅嘢都可以話到俾你聽喎。呢樣嘢我幾估唔到嘅。哦，塔羅牌即係我即係略知一二，我有幫襯過啲塔羅師，但係自己冇學過啦。其實佢每一張牌咧個故事係好深㗎，即係一張牌已經係一個故事書咁樣。然之後張牌上面咧每一個公仔都有意思，所以即係有能力嘅塔羅師就應該係可以即係描述得你個心入邊點諗，外邊係點諗，現世係點諗，你朋友點諗都講晒出嚟咯。但係我覺得佢即係我睇呢個節目啦，佢裏面啲塔羅師好犀利嘅係，我覺得佢哋個直覺好緊要，尤其是塔羅啊，即係你話風水你可以計出嚟，但係塔羅係靠一張卡，然之後憑你個直覺經驗去講翻確實嘅嘢出嚟，所以我係冇諗過塔羅係可以去到咁精準嘅。咁我估唔係淨係塔羅啦，即係同你話真係仲有直覺啊，同埋可能佢通咗靈啦。之前阿贊都識塔羅㗎，佢每次開塔羅佢都會打喊路㗎。哦，咁即係請咗神係嘛？係啊，節目裏邊有一個術士就係當請咗神之後咧，佢係 keep 住到打喊路。係啊，我哋之前都識嗰個阿贊，佢都係佢一開塔羅牌之前，佢就叫不停打喊路先㗎。有一個幾深刻印象嘅就係好開頭第一個比賽啦，其他好多術士咧都可能係撥線啊、響鈴啊、即係跳舞啊、唱歌，但係有一個女術士咧，佢係就咁放鬆咁樣，好 cool 嘅，好 chill 咁樣，係啊，好串嘅。跟住之後咧，佢一答案出嚟之後咧，哇！我係直頭成個人起雞皮，好勁！佢乜都冇做嘅，就咁。所有人喺側邊喐動啊、唱歌跳舞啊、請神啊，佢係走唔喐。但係佢答出嚟嘅嘢係，你冇諗過佢原來佢好快已經上咗，佢已經做咗啦，係啊，原來佢嘅靜止狀態期間原來已經上咗啦。係，跟住之後佢一開口講就全世界立即冇嘢講啊，因為佢已經一嚟就講晒答案出嚟。我記得有一個術士係你俾個名佢就會知道你一生嘅嘢。借名啊，係啦，借名。咁但係當然啦，有一啲比賽咧，佢淨係得個相，咁佢就冇辦法啦，因為佢有講過話，我淨係要個名嘅啫，我要個名就得㗎啦。但係如果你冇名咧，就俾唔到答案，就俾唔到答案。公主去學之後可能都可以上呢個節目係嘛？係啊。唔知我唔敢想象，但係我覺得佢哋好得意，一個佢哋韓國嘅文化。節目之後啦，唔知點解忽然間想試下學下裏邊嘅其中一啲都好嘅，因為真係好神奇啊！即係我冇諗過，真係如果你問我想學，我諗我想學下呢個塔羅牌咯，因為冇諗過塔羅牌可以睇到咁多嘢。我就唔想學啦，我想揾下佢哋試下，即係揾佢試下，俾佢批下都好啊，睇下都好啊。而家好似話可以揾人book 佢哋，不過好似係去到29年啊、30年啊、30打後啊，你起碼排隊排到。咁啊，公主嘅學校或者阿南啊學校互相做住先啦嚇，做翻奏啊嘛。係啊，忽然間諗起佢即係幾個嘅術士一齊去合作去比賽啦，我覺得幾得意係佢哋係唔同嘅範疇去合作咯。跟住我諗都幾好啊！如果第時我塔羅，跟住咧你啊另外一日飯，跟住咧金仔另一飯，即係我哋可以4個開一攤啊，都幾好喎。你講咩意思先？我真係冇興趣啦。啊，同埋有啲人話就咁隔住個 mon 都 feel 到頭暈頭痛啊！你哋有冇 feel 到先？有一 part 係兩個術士係啦。
互相係啦 PK 賽 PK 啲咩先？因為佢哋原來好得意嘅，佢哋喺韓國佢哋個文化咧習俗咧係上士同上士、巫師同巫師，大家唔可以互批大家。佢哋係呢個禁忌嚟嘅，但係又因為你知做呢啲節目，你就要撇開呢啲禁忌噶啦。咁啊，大家 PK 嘅時候咧，兩位都請晒神噶啦。當下互劈嘅時候咧，大家係毫不留情嘅有一組。咁突然之間咧個氣氛又好緊張、好驚啊！我同阿南一齊睇嘅時候都覺得好唔舒服噶啦，個氛圍啊所有嘢。點知突然間睇下燈，突然間閃下喎，我哋兩個真係淆底啦！即刻對望啊！我哋唔係我隔住個 mon 都震到你呢邊啊！我哋仲喺度講，哇犀利啊！可能個氛圍令到盞燈斬啊，因為佢唔係斬一次啊，佢斬咗好幾次，分開幾段斬喎。咁我哋咪驚，梗係驚啦，真係驚啊嗰下！仲要睇埋呢啲夜媽媽睇埋呢啲嘢喎。係啊，點知過咗半個鐘到啦，特別新聞報導，唔知嗰個咩電壓啊，電壓啊，係啊，跟住話我記得有一晚話電壓唔穩定，全香港有某一啲嘅地方，好似係唔知凌晨啊1點凌晨啊定唔記得夜晚11點啦，就係有啲市民啊報案話咩短暫停電啊，係啊，總之電壓問題啦，超無令到啲電咧錯下咁樣啦。咁啱我哋睇緊呢套嘢喎，咁錯下，哦，係你套嘢搞到成香港都錯你明唔明？佢仲要係咁啱，佢閃嗰下係真係嗰個術士發緊嬲啊 PK 緊嘅，係啊，點解要嬲咧？批命咁樣，佢哋嬲咧？少少大家喺度披露大家嘅底牌。係啊，因為其實術士有好多秘密啊，其實都唔想即係用咩法門啊，咁樣唔想俾人知。係或者佢哋自己嘅經歷啊，或者唔開心嘅嘢，其實會嘔晒出嚟噶嘛，俾對方。咁所以就營造到個氣氛好又嬲又成又緊張咯。我都覺得呢啲節目係真係好吸引人，好精彩，冇錯會好想睇嘅。但係我個人咧，我唔會想睇，點解？我覺得唔係好尊重呢一樣嘢。係，因為其實你做呢啲同一啲靈異有關或者叫做同靈有關啦，唔係人類科學解釋到嘅嘢啦，裏面有好多禁忌啦，有好多自己嘅嘢啦。其實我覺得佢唔係一個表演咯，唔可以當係一個 performance 咯。佢哋好多即係好似我之前都有講過啦，即係你只要個目的向善，即係好似宗教咁，唔同嘅宗教，你好多個原本嘅目的都係導人向善，係向好嘅方面，係幫人嘅，而將佢變成咗一個表演，我就唔會想睇咯。即係確實呢啲我都覺得係即係唔需要或者唔應該鬥法咯。即係你而家學功夫咩？唔一定係鬥法，我覺得就算喺人面前當一個表演 show，我都覺得唔應該咯。當然喺而家一個時代一路咁樣轉變緊，而家個時代係需要一啲媒體啊，經過一啲 social media 去令到大家認識多一啲嘢。當然有好嘅方面嘅，就係多啲人去接觸呢一啲嘢，或者多咗啲人去想去了解啲，係有好嘅幫助嘅。但係我覺得要適可而止咯。唔可以真係當係一個表演 show 咁樣俾人睇咯。即係假設你去修法嘅，我當你去修法嘅，係咪？可能你師傅教咗你好多嘢，或者你啲師公嗰啲教咗你好多嘢，佢哋個目的係想你去幫人，唔係想你去表演俾人睇咯。係啊，但係所以我覺得有陣時呢個好多嘢要攞翻個平衡咯。當然可能佢哋真係幫到好多人嘅，咁而一個節目之後，佢哋紅咗，好多人揾到個渠道揾人幫。係啊，但係唔知咧。即係都係真係一個平衡咯，因為其實可能好多人都唔知點自救。我想揾師傅啊，原來有塔羅嘅，原來有可能即係指紋嘅、腳紋嘅。係啊，所以有好有唔好嘅推廣咯，有好有唔好嘅。但係去到 PK 呢一樣嘢，我就唔係好認同去做呢一樣嘢。不過你問我，覺得呢個節目有個最好處就真係令到好多本身對呢啲嘢好驚，即係想人幫手但係好驚嘅，你會多咗啲了解而可以揾佢哋尋求協助咯。即係如果你問我，我覺得諗到最大嘅幫助係2030年喎，你真係幫到我。係30都唔知得唔得，好誇張㗎真係。係啊，因為我之前真係睇過另一啲呢啲節目啦。我睇完我真係覺得唔舒服。因為我覺得唔尊重啊。係啊，有啲嘢真係始終係要保持翻個神秘感同埋禁忌。即係嗰啲嘢唔神秘嘅，其實可能有書教你啦，係咪？有教義啦，點解冇？因為亦都係咪即係每一個尋常嘅百姓需要知啊？亦都唔係咯。係啊，我即係我覺得透明度未必需要去到咁高咯。係啊，係即係都可以即係睇下點樣用嗰個娛樂嘅方式 show 啊。然後塔羅係咁，跟住可能請神係咁啊。但係去到話我真係要 PK 戰啊嗰啲咧，可能真係過咗火嘅。咁但係多人討論啦，多人討論就之後多人接觸啊，可能都係一個推廣，唔知啊，即係都係要揾個 balance 咯。係，同埋都係仲有一樣嘢就係，我覺得每個人嘅人生係應該自己去行，唔應該靠外在嘅力量咁多去幫你去行你嘅人生路咯。即係好似去到公主咁 extreme， 即係成日失晒控，你咪淨係黐撚線要入青山咁樣。咁呢啲我覺得去揾外力幫係應該嘅。咁但係你話喂，我會唔會可以揾多啲錢啊？我會唔會快啲揾到個男朋友啊？其實呢啲係只要你去積極，就可能已經有，唔係應該去求去問，
去揾人幫咯。所以我會覺得個平衡係好難攞，但係都係你當我執着啦咁。係啊，我都覺得要攞翻個平衡位。係啊，你個口勁啊，佢係好叻啊，佢好犀利啊，佢批到好多嘢，佢睇到好多嘢。哦，啲人排到2030年，可能真係2030年排隊呢一站入邊有80%都係問姻緣問錢嘅。咁其實係咪真係佢需要咧？係咪？你依賴個神去幫你，或者你依賴一啲玄學嘅嘢去幫你嘅時候，你應該首先自己去幫到自己先啦。係咪？你自己努力咗先啦。你都未努力，點解就係求愛力咧？呢個我唔欣賞。即係總之有啲嘢其實係可以自己去控制，唔好靠外力。點為之多咧？你點樣為之叫做我想要多啲錢？點為之多咧？係咪？我想要有男朋友，點為之有男朋友咧？係咪？一日嘅都係男朋友喎。係嘛？我要結婚，你結婚咁你結婚，你代表啲咩咧？結咗婚係咪代表你幸福咧？又唔係。即係其實好多嘢係睇你自己個思維同埋睇你自己點做。我接觸好多呢啲嘢，我經歷好多呢啲嘢，但係到呢一刻為止，我唔依賴呢啲嘢，我都覺得係大部分嘢係掌握喺我自己手。即係我希望大家都會咁樣。咪有一句説話咧係一命二運三風水，去到10嘅，我就係記得去到10咧係養生咯。我記得日前有個師傅同我講話，你與其睇命運風水，不如你由養生開始推返向前面啦。係啊，即係就係照顧好自己先。由10推返上1啦。其實你命運幾衰都好，起碼你身體健康先係養生。好似中間有讀書嘅，有讀書啊，唔知運動啊、健康嗰啲唔記得啦。咁但係真係咧，你個仕途麻麻地嘅，讀翻書，讀下書總會幫到你嘅喎，真講見聞總會幫到你嘅，就係講緊呢樣嘢咯。即係我覺得可以喺你能力範圍內真係做唔到嘅嘢，你去請求係可以嘅。當你盡咗力，即係有啲嘢真係命嚟㗎嘛。即係話你有啲人六親緣淺啊，即係冇乜屋企人啊，但係佢又好渴望個家庭啊呢啲，我明嘅。但係唔好太依賴呢啲嘢咯。即係你當譬如咁樣，我而家聽到你話呢個節目之後，佢哋嘅 booking 係排到2030年，我覺得好可悲。即係原來好多人佢哋自己唔會掌握自己嘅命運，佢哋想人哋俾牽住你咯。我覺得呢個唔應該鼓吹嘅嘢，在於我角度，或者純粹個人意見啊。係啊，或者係一個熱潮啫，大家見到好似好勁啊，好勁啊，然之後追個頭落去，咪試下排咯。佢排到2030，其實都排到你嘅時候，你都唔會睇啦。即係排應該係想試下係會點樣啦，即係講啲咩出嚟咯。我覺得佢哋係最主要想試下。好奇咯，係啦，好奇啦，係啦。